大家好，我係威文啊。今日會同大家睇一個啦大嘅兩房。咁啊，我而家身後面呢個屋苑啦，綠置居嘅，係一個新鴻基嘅物業。咁唔阻大家啦，我哋上單位望一望。咁而家我喺門口嘅位置望翻入去啦，就係個客廳位啦。咁轉彎出嚟啦，你見其實個飯廳位就好闊落嘅，仲擺咗個大嘅組合櫃。咁而家我哋可以再入埋去個廚房睇睇。咁廚房啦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啦。咁其實個空間非常之大嘅，咁因為呢個新鴻基嘅單位呢，佢個實用面積去到509尺嘅。咁如果現今我諗開則呢，即係現今嘅發展商開則呢，509尺應該變咗三房㗎啦。咁好少仲有啲500尺以上嘅兩房咯，所以其實就非常之闊落啦。咁佢第一間房呢，咁佢就拆咗埲牆嘅。咁啊右手邊嗰個木裝飾呢，就愛嚟做翻個間牆咁樣咯。咁佢呢個以前係做一個書房形式咁用嘅。咁浴室啦，你見到其實佢浴室啊，或者出面頭先你見到個廳嗰啲地板啊，或者門嗰啲呢，咁其實都仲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個業主呢應該都 keep 得幾好啊，所以你見到而家都仲好新淨啲嘢。咁最後睇埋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，佢左手邊呢，其實係一個大嘅入場衣櫃位啦，而家我哋經過咗啦。咁再望翻過嚟啦，你見到雙人床啦，咁其實仲有好多空間可以剩嘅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其實仲有一個天台嘅，咁轉頭你可以片尾就會再俾你哋睇埋啦。咁如果有興趣查詢呢個單位或者其他物業啦，隨時歡迎聯絡我嘅。唔阻大家，拜拜。